上一集我哋教咗大家喺飲食入手，舒緩長新冠咳嗽問題。今集就教下大家唔同嘅運動可以點樣幫到手。醫師啊，要舒緩長新冠導致嘅呼吸症狀，運動會唔會都係一個舒緩嘅方法啊？唔同類型嘅運動咧都可以幫助長新冠嘅導致嘅呼吸症狀嘅。譬如話一啲輕度嘅運動，令到個人咧達到輕微汗出嘅狀態，亦都咧幫助到咧大便暢順，咁樣都可以舒緩肺氣呼吸症狀嘅。另外啦，一啲胸頸背嘅拉筋嘅運動都可以咧舒暢我哋嘅肺氣嘅。最後啦，仲有一啲六字訣或者八段錦呢一啲咧傳統嘅中醫功法，咁樣咧佢都可以幫助到舒緩呼吸症狀嘅。咁可以點樣用六字訣去舒緩呼吸症狀呢？新冠感染後咧出現唔同嘅呼吸症狀，譬如話唔夠氣啊咁樣嘅情況，可以咧嘗試用源遠流長有治療疾病效果嘅六字訣嘅功法。咁咧有4個目的我哋想達到嘅。第一，可以鍛鍊呼吸啦。第二，呢啲伸展同呼吸相關嘅肌肉咧，可以強化嗰啲呼吸嘅肌肉。第三啦，可以調養肺脾腎呢一啲同呼吸相關嘅五臟。第四啦，可以幫助調節我哋嘅精神情緒。大家咧可以視乎自己身體嘅狀況、時間同埋場地咧，去選擇由淺入深咁樣去做呢個功法嘅。第一步啦，最簡單，我哋先鍛鍊咧一個深呼吸。我哋而家就坐喺一個舒服嘅狀態，放鬆，手咧就放喺肚嗰度，跟住咧我哋慢慢感受鼻吸口呼咁樣去做呢個呼吸。吸氣嘅時候咧，感覺腹部咧輕微咁樣嘅脹起，成個呼吸咧我哋都嘗試緩慢、均衡同埋有深度。好，再進一步咧，我哋可以嘗試配合呢個六字訣呼吸嘅。六字訣呼吸咧就簡單嚟講咧，喺呼出空氣嘅時候咧，個口模仿讀一個字嘅字形，去相應調節相關嘅臟腑嘅。譬如話個思字係調整個肺，吹字調整個腎。喺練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唔讀出聲，淨係做個嘴型嘅。再進深一層啦，喺我哋做呢一個呼吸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配合一啲動作嘅。例如呢個獅子功，喺吸氣嘅時候咧，兩隻手掌掌心由腹部咧向上提升到胸前，然後咧手掌向內翻，變成咗指尖咧向上嘅直立嘅手掌。喺吐氣嘅時候咧，手心就轉向左右向內推，兩個手臂咧向身體兩側咁樣伸張。喺吸氣嘅時候，我哋就再一次將雙臂打圈，恢復翻最初手掌心向天喺腹部前面嘅位置。重複之前嘅步驟。到吹字功嘅一個姿勢啦，我哋兩隻手掌咧可以喺腹前準備先，然後喺吸氣嘅時候，慢慢沿住腹部兩側咧移向腰部。喺吐氣嘅時候咧，我哋將隻手掃去臀部，再向前伸翻去腹部前面抱球。同時間咧，兩膝都可以輕微屈曲，另外膝蓋咧都唔超過腳尖嘅。喺呼盡氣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吸氣，重複以上嘅動作。咁八段錦又有冇招式可以舒緩呼吸症狀啊？我就選取咗咧八段錦左右開弓似射雕呢一招式咧，適合大家各位辦公室人士或者係唔方便企喺度嘅人士坐喺度做，咁亦都咧可以幫助到我哋舒展肺經經過嘅位置嘅肺氣嘅。咁個做法咧，我哋就可以先吸氣啦。吸氣嘅時候，我哋雙手喺肚前面抱球，然後咧上升到喺胸前交叉手。去到呼氣嘅時候咧，左手繼續伸直，拇指同埋食指拉出去，右手咧就握住手指，就好似模仿一個拉弓嘅姿勢咁樣。同時間個頭咧，我哋就望向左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鬆手指放箭，之後我哋就再吸氣，放鬆翻我哋嘅上肢，打翻圈，去到心口前面咧再交叉。再重新咧可以做下一個循環。
下一集我哋會教下大家利用穴位按摩去舒緩長新冠咳嗽問題。